哦，你住喺菜坑，咁我好啦，我係好啦。民眾出世嚟到菜坑發展。哦，你係從事教育事業嘅係咪啊？係啊，你係做小學老師啊，定係做中學老師啊？都係咁嘅意思啊，都係咁嘅意思。哦，即係做老師咯，係咪？有啲文化啦，寫詩詞歌賦還可以嘅。哦，咁你咩咁啊畢業㗎？冇乜題材啦，作唔到題材，作唔到詩俾你啦。你咩畢業㗎？我高中生，高中生啊，但係以前高中生都好但我犀利㗎啦。文化好高喎。啊，係我自己自學噶，即係自學大專。唔係大專，我自學自己收得嗰啲才華。哦，收得啲才華，然之後咧你就教詩嘅。係。哦，明白。教咗好多年啦，係咪啊，老師？你得閒嚟菜坑啦，我已經俾咗咩電話號碼你嘅，咩你唔記得啊？哦，明白明白。去菜坑請我食飯係咪？菜坑參觀孫中山故居啊！哦，我去過噶啦。哎呀，你退咗休幾年啊？啊，老師。退咗休6年啦，我今年65歲啦。退咗6年咋？啊，咁好啦，我到時候同你一齊咧，遊覽下我哋嘅名山你得古蹟。閒或者講微信微我個電話號碼，微信嗰啲問題啊？好啦，到時候咧，我哋一齊作詩、吟詩、作對啊！我哋以後冇問題。好啊，邊個嗱，我依吟家寫你吟首詩俾你先啊！啊，係獨坐流室觀天下，閒居書房閱古今。哦。即係意思，我係一個人住嘅，就喺間屋企，知道晒天下世間嘅嘢，古今嘅哦，咁嘢。你一個人住，你啲仔女咧？仔女喺中山石岐住啊嘛，哦，咁你太太咧？太太未退休。哦，未退休啊？嗯，哦，咁真係孤獨咗啲嘅喎。可以係孤啊。我嗰首詩詞嗰個名字叫孤啊。哦，明白嘅，你的名字。孤鳩寡人啊！好啦，咁我放你落去先好唔好？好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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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啦。好啦，床前明月光啊！你呢個三家姐你好啊，三家姐。我都係上嚟講幾句嘅啫。啊，你好。你頭先你講你老豆嘅嘢咧，我諗起我契爺啊，我好掛住佢啊。因為咧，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契爺係即係我 BB 嘅手抱嘅時候啊，係我契爺湊我嘅。係咩？佢係我哋，即係我契爺係我哋嘅所謂嘅工人咧，因為我哋出海攞魚咧，佢係我哋嘅伙計嚟嘅。咁我媽咧，即係你哋係地主嚟嘅以前。攞魚啊！你疍家人啊嘛？係啊，疍家人係唔可以上岸嘅喎。有可以，咁我哋大澳嗰啲棚屋啊，我哋住嗰啲啊。哦。咁我媽即係我出世嗰陣時，我又可能扭計啲啦，我媽又唔係幾理我咧。我契爺係繳屎繳尿啊，餵嘢食啊，全部都係。咁你而家契爺還好吧？走咗好多年啦。哦，所以你突然之間諗到佢係咪？係啦，因為我好多時都會諗起佢，因為咧，我細個嗰陣時，佢真係好錫我，好錫我。到我大個，帶個仔翻去見佢嘅時候，有時啲嘢都係咁樣嘅，一苦思甜啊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明白嘅，明白嘅。係真係不可多得。點解咧？計埋我佢哋兩個冇自己嘅仔女嘅，但係佢有收養。但係佢好似佢收養咗咯，係咪？加埋我有4個。明白你嘅。所以佢係一個好嘅契爺嚟嘅。明白，我等下送首歌俾佢吓。咁我睇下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先，我放你落去先，三家姐吓。Thank you。喂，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，你係咪嗰個紫薇花開啊？喂，你好。你係咪嗰個紫薇花開啊？係嘅。你係點樣咧？你咩情況啊？
小賢姐姐啊，我跟住你都好耐哦，跟住咧，我依家想有件事想問下你。啊，你講啊。就係我依家係3分。呢個你唔係嗰個紫薇花開係咪啊？你夏天的玫瑰花啊？你講啊，你講埋佢啊，我聽你講埋先啦。啊，呢個夏天的玫瑰花，我等下先連你吓，你講啊，姐姐。係咁樣嘅哦。我咧就依家係你等等我先啊，阿老母啊，你嚇柒死我啦，老母！你執雞春啊？你執5、6節嘅，你咪喺後邊嚇我得得，你一嚇到你個女都瓜埋釘，你就死火啦！話俾你知，老母。老母，你係咪想我坐喺啲老母？啊？老母，你攞緊定贈慶啊，老母？啊？哦。老母，你咪走周公啦，老母，走翻塵啦，老母。好啦好啦，你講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嚇到我死啊！啊，你講啊。就係我依家係3分哦。我1分嗰時咧就生咗個女，因為我嗰個前夫咧佢好食懶酒嘛，經常去賭嘅，好爛賭嘅嗰隻人。所以咧我就將個女俾咗我家婆帶啊嘛，佢咧個女咧當時咧就係2歲，咁我自己咧就一個人去咗出邊做嘢咯。咁本嚟我都唔想俾嗰個即係話我老公知道啊嘛，前夫佢3頭2日咧就係去搵我俾錢啊嘛。如果我唔俾咧，佢就即係話佢就恐嚇我、打我咁樣，咁我又唔俾又唔得係嘛。咁佢如果我唔俾咧，佢就喐手打我。咁我又諗住咧個女如果大啲咧，我就要離開佢。咁因為我驚佢，即係話我俾佢打到我驚晒啦。我知道，我聽到你把聲音咧都好怯嘅。咁當時咧我就同佢係擺咗酒嘅。多謝傻姑。就冇攞證嘅。冇領證啊！咁其實你話你講緊嘅係你嘅老公定係你嘅前夫啊？而家你3段婚，你嘅前夫係咪？對，係我前夫而家。咁然之後咧？咁我冇同佢攞證啊嘛，咁我就自己離開咗咯。唔好喊啊吓！喊嘅話會封號噶，自己離開咗，然之後啦。咁後尾咧，即係話我依家就識咗我依家嘅2婚老公啊。佢咧就我同佢咁識咗佢之後，就同佢一齊啊嘛，結咗婚，咁後尾就一直都冇陀上 BB。咁我嗰個2婚老公咧，佢係頭婚嘅。你等於你係生過嘅，佢係未生過嘅，佢第一次結婚嘅。係咁話。咁然之後咧，然之後而家冇得生，你想攞翻個女係咪？唔係，咁佢依家個老公佢父母咧就睇到我哋結婚都有3年啦，我都未陀上 BB， 咁佢就家婆啊嘛，佢就經常同我即係話睇我啲又唔啱，嗰又唔順咯，係嘛，就搵我麻煩咯，咁我又同佢嘈咯，咁即係話大家嗰啲都唔係幾乜嘢啦，係嘛？咁我後尾又冇辦法啦，我就又同佢離咗婚啦。即係同2婚嘅老公離婚。又離咗婚咁。咁後尾嚟咗之後咧，我又識咗我依家嗰個老公。即係你第1婚咧，我總結下，有啲人聽唔明你講乜嘢，可能你比較散啊。你第1婚係因為你個老公經常唔生性，然之後咧打你係咪？所以你逃咗出嚟，你係冇擺酒嘅。然之後你識咗第2個男人，第2個男人咧，你係同佢結咗婚嘅，但係嗰個男人咧佢就未結過婚嘅。但係你結咗婚咧，你播唔出仔，你播咗2、3年，你都播唔出一隻春出嚟，係咪？
啊，然之後咧，你嗰隻家公家婆咧就對你有意見，你就同佢駁嘴，駁下咧，你而家咧就三分啦，係咪？啊，哦，咁你三分而家情況係咩狀況？咁依家咧嗰個老公咧，佢就係二婚嘅哦，佢咧就有3個女一個仔。哦，咁我諗住可能自己都冇得生噶啦，係嘛？佢咧又唔嫌棄我喎，咁我就同佢結婚咯。哦，結咗婚之後咧，我哋兩個都感情都唔錯，係嘛？咁佢嗰4個細路仔咧都同我處得都可以。哦，咁你以後就犀利咯，你4個細蚊仔係繼母。但係依家個問題係，即係話我後尾我都諗唔到，我就結咗婚第2年就自己就陀上咗嘛。哦，咁你有冇生啊？嗰個小朋友？生咗，同我依家個老公生咗個仔。哦，咁你都好好命噶喎！你有4個繼子4個繼女，1個繼子，而家你又生多個仔，你等於5個5個噶咯喎。係啊，所以咧，依家我哋個壓力都好大哦。啊，咁你有咩感情矛盾啊？即係話依家係咁樣嘅，我第一婚嗰個老公咧，佢依家又揾咗一個女人哦。啊，咁嗰個女人咧又帶咗個仔過嚟喎。啊，佢咧就咁，我之前有個女喺佢嗰度啊。啊，咁佢嗰個女嘅咧就經常鬧啊打我個女啊嘛。啊，咁我嗰個前夫又唔理又唔乜，反正咧就當睇唔到嗰隻咯。咁你個女而家咩事啊？即係經常俾佢打係咪？係經常俾佢打，佢又唔理又唔乜，就任由嗰個女人打佢咯。咁村入邊嗰啲人哦，實在睇唔過眼，睇唔落去啦。咁就同嗰個即係話村委啊、婦聯啊去反映咯，話佢哋兩公婆虐待我個女。哦，咁你自己都知道佢虐待你個女嘅。即係話人哋同我講啊嘛。哦。咁後尾咧，其實打啊同埋鬧都仲係小事，係咪？小事啊。但係嗰隻女人呢啲仲係小事，但係佢最離譜嘅咧就係佢依家佢攞燒開嗰啲開水哦，你知唔知道啊佢？你話佢點落得手咧？我都唔明白佢哦。燒開嗰啲開水對一個咁細個細路仔落手，夾咗嗰啲開水倒喺我個女嗰個肚皮同埋陰部嗰度。你話陰唔陰啊？呢啲咁嘅人啊！哇，好難受。如果開水嘅話，好誇張咯。係啊，佢就咁樣走得出手啊！你話呢啲咁嘅人都，唉，好難受啊！我聽到個心我都好難受。佢仲威脅我個女，佢話你唔可以同任何人講，如果即係話俾其他人知道嘅話咧，係嘛？佢又會對我個女點點密密，咁我個女細路仔係咪肯定唔敢講噶啦，係嘛？咁佢都忍住痛啦，乜嘢去翻學期間咧就發燒啊嘛，燒得好犀利嘅嗰隻嘅。咁老師睇到啦，係嘛？咁肯定會關心學生噶啦，咁就去問佢做乜嘢啊？發燒邊度乜嘢係咪？咁佢都唔敢講，反覆問我個女，我個女都唔敢講，佢自己俾燙傷咗。咁後尾老師唔覺意咁樣碰到佢嗰啲衣服啊，咁燙啊係嘛？咁佢就嗰啲表情好難受，咁老師咧就就乜嘢？嘛？就搞起佢嗰個衣服，睇到嗰啲肉啊，肉同埋嗰啲衣服都黐埋一嚿噶啦。係啲皮係咪？有幾難？係，都黐埋一嚿噶啦已經。你話個細路仔點頂得順嗬？先8歲喎，頂唔順啊，姐姐2年級，真係頂唔順啊！如果係咁樣嘅，就係咯。咁後尾老師咧就同佢報咗警。我都諗唔到嗰個女人點解會咁樣落咁痕個手啊！都唔明白佢係嘛？嗰個細路女嚟噶，先8歲啊，2年級咋？好難受啊！咁樣，阿姐姐你諗下，
係啊，你諗下，你落咗落去，你啵一聲，如果你用滾燙嘅開水燒咗落去，佢係咪會起泡啊？係會起泡嘅時候，如果唔俾人哋知，如果你用衫去揞住佢，佢係咪會感染啊？感染嘅時候，佢流爛嘅時候，佢咪會黐住啲衣服啊？我同你講，佢要植皮都唔頂啊！你而家係點樣？你個女？佢依家發燒啊，仲好犀利喺醫院嗰度，喺家下嗰度，又唔敢喊痛，又唔敢講咩秘密係嘛？佢都唔因為嗰個咩啊嘛，俾佢恐嚇過，佢驚晒啦，佢都唔敢出聲。咁老師同我報咗警之後，咁嗰個咩就去警察叔叔今日就咩嘢揾佢咯，係嘛？依家你想點啊，姐姐？嗰個你就女嘅報案啦，報案係咪？老師報咗案係咪？係報咗之後，咁佢隻女嘅咧就俾拉咗佢啊嘛。係你好啊，平常心啊，平常心啊，你講啊，你繼續講啊。哇，聽到都心痛啊！姐姐，其實你唔好講咁多，而家你個女點啊？你接翻個女先啦，姐姐，你去照顧翻個女先啦。你接翻個女翻嚟你身邊啦，嗰個你個女嚟嘅姐姐。我都趕住過去噶。你唔係趕住過去，姐姐，你講咁多，而家你點解你唔接翻個女翻嚟啫？但係我都想接翻。有限啊嘛，咁我依家你有咩能力有限啊？嗰個你個女嚟嘅能力有限，你而家你5個小朋友有4個唔係你親生，得1個係你親生，同埋呢個女係你親生。點解你唔可以放低嗰4個繼子繼女嚟湊翻你而家呢個女？姐姐，之前係嗰個我前夫我個女個老豆對我唔好，我先至走嘅係咪？咁我依家個女點解你唔帶個女走？你唔好成日你上嚟指責嗰個女人，指責你嘅前夫，你有冇指責到你自己？你有冇指責你自己做唔夠呢個媽？阿媽嘅職責做唔到，你有冇講你自己？我當時咧係咁樣諗嘅，咁因為我前夫之前都冇揾女人翻嚟係咪？咁我諗住咧，咁佢肯定當自己個親生嘅咁樣，佢都唔會點樣點樣啊。姐姐，我問你一句，當初你掉低個女，你自己走出嚟，你覺得你自己啱唔啱？你走出嚟1嫁2嫁再3嫁，你都唔理你個女，你覺得你自己啱唔啱？到而家你個女已經俾人搞到，真係好聽到都心痛。你居然話你而家壓力大，你有咩壓力？你而家得你同你老公一個仔，同埋你自己個女就得2個，你點樣壓力大？自己出嚟做嘢得唔得？阿小圓姐姐直播間曾經有一個係4個定3個小朋友㗎，人哋都係咁樣大，好似仲係有啲身體有啲問題嘅，人哋都係咁樣大，唔知4個定3個㗎。上次小圓你直播間講嗰個，我都忘記咗幾多個啦。唔知4個定3個嘅，你居然而家上嚟，我叫你帶翻個女，你話你壓力大？唔通你嗰4個繼子繼女，你就可以去養，你呢個女你就養唔到啊？你明唔明咩意思啊？阿姐姐，你而家你點難點困難，你都要帶佢翻去身邊嘅，你唔帶佢翻去身邊，你點轉啊？但係我都有俾錢佢哋啊。你每個月俾錢佢哋定係點樣啊？好似依家喺醫院我都有俾錢佢哋，叫佢哋照顧。姐姐，你以前我想問下你個女，你有一路你離開咗你前夫之後，你有冇每個月俾贍養費個女啊？冇。咁咪係咯，你冇錢養冇錢俾錢養個女，你做咩老母啊你？你盡佢做老母嘅職責未啊？你居然而家口口聲聲話你個前夫話嗰個女人，
你有咩資格去指責人哋你嘅前夫同嗰個女人啊？嗰個女人係衰，我話俾你聽，嗰個女人係毒，但係你都毒，你都衰，你都唔攞錢翻去養你自己個女，居然而家你養人，你嗰個繼子繼女你都唔養你自己個女，你覺得你為唔為？你配唔配為人母？咁我嗰個女人佢下邊嗰啲名姐姐係嘛係嘛？講，我聽到真係火都嚟埋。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你講下嘢啊。咁倒數第一咪嗰個係咪唔可以講嘢啊？你繼續講啊，唔好理倒數第一咪嗰個啦。我都唔明白佢點解要咁樣嚟對我個女喎？我都唔明白我個女又冇做錯姐嘢，係咪先？你講呢句我又嚟問你姐姐，我都唔明白點解你咁對你自己個女啊？你離開咗你前夫，你都唔攞錢翻去養個女，你居然可以輸晒1嫁、2嫁、3嫁，養人哋嘅繼子繼女都唔養你個女，我都唔明你啊，姐姐。講嘢啊！以前咧唔係咁樣嘅，佢係生咗2個仔之後先對我個女唔好噶嘛。咁你有冇對你咁個女又個女好過？低佢管係咪？姐姐，你有冇對你個女好過？你講，你有冇對你個女好過？有你話俾我聽得啦。有口話人，冇口話自己。收聲啦！使人平常心啲，你老母閪！邊個嚟嘅你？細頭家人平常心啲啦，唔該唔該，哎呀，咩人嚟㗎？啱先呢個人。你講啊，姐姐。我離開嗰個前夫咧，係因為佢打我，我先會離開佢嘅。但係我對個女都係好。有冇人可以連下上嚟㗎？唔好匿名連咪啊！你有冇對你個女好過？就係咁啦。你有冇對你自己個女好過？你有冇盡你做母親嘅職責？有冇養過個女？就係咁啦。你咪好多人鬧我咯，小圓。我真係唔驚人鬧嘅。嗰個。我有我個乜嘢啊嘛，我都無能為力㗎。咁佢係佢親生老豆，佢肯定要乜嘢啦先。其實咧，我同你講，其實佢係無父無母噶啦，等於嗱爸爸咧，佢又揾過再婚係咪？咁你咧亦都揾過一個又一個，你而家都3婚。咁呢個姐姐咧，呢個女咧，佢係唔配嘅，佢唔配做你哋嘅親人噶，其實。但係佢又冇辦法去孤兒院喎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覺得佢入孤兒院更加好咯。老實講啊，講真嘅。佢未有資格。